咁呢個時候又到一個奉獻時刻啦。咁今日咧為大家揀咗一個嘅奉獻嘅經文，咁就不如搜出嚟，我哋一齊去讀喺箴言3章9至到10節嘅，我哋一齊讀啊！你要以財物和一切初熟的土產尊榮耶和華，這樣你的倉房必充滿有餘，你的酒渣有新酒盈溢。Amen。咁呢，我哋去睇呢一段嘅經文，我哋每一次奉獻時刻啦，我諗都睇過呢樣經文嘅。咁我又想問下大家，你有冇經歷過呢一段經文裏邊話呢個倉房係咪有充滿有餘啦，酒榨呢都有新酒盈溢咁樣。咁其實喺聖經裏邊有關呢，即係奉獻或者施予呢嘅一啲嘅經文呢，其實比好多嘅主題都多，甚至喺好多比喻裏邊，耶穌裏邊好多比喻呢，都會講好多有關金錢啊同埋財產有關嘅一啲嘅比喻啦。其實我相信神其實喺當中呢，係想我哋呢有一個慷慨嘅心，同埋對佢有一個有一個敬畏嘅一個態度。因為聖經裏邊成日都講就係話，我哋嘅財寶喺邊一度，我哋嘅咩啊嘅心就喺邊一度喎。咁首先呢，我相信神即係點解會有一段經文去讓我哋去鼓勵我哋去奉獻呢？第一樣好重要就係讓我哋去成為一個慷慨嘅人，因為我哋信嘅神呢係一個咩啊慷慨嘅神嚟嘅。咁我哋喺約翰福音3章16節呢，裏邊講咩啊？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。賜給呢兩個字就係神好慷慨，就係將耶穌帶到嚟呢個世界上面，為你同我嘅罪而去擺上。我哋如果細心去諗翻，其實我哋今日所擁有嘅一切，其實都嚟自神毫不吝嗇嘅慷慨。我哋今日如果你有工作，你有謀生所得嘅，其實所有如果我哋能夠將我哋最初，好似呢段經文裏邊講初熟的係嘛？初熟的我就係講緊最初，亦都係喺聖經裏邊去睇翻過往農業社會裏邊係最好嘅，能夠獻俾主嘅時候呢，表達我哋對神嗰種嘅敬畏同埋尊榮嘅時候，其實呢一個都係我哋對神嘅一種嘅慷慨，亦都讓我哋更加越嚟越似神啊！因為神咁慷慨，如果我哋能夠都有一個慷慨嘅心嘅時候，我哋會活得更加似耶穌咯，甚至讓我哋嘅生命裏邊都唔會咁容易被好多世俗上面好多貪婪啊，或者甚至一啲物質主義所捆綁咯。咁其實去講翻啦，而家呢個世界裏邊同埋經濟上邊好多唔明朗嘅事啊，係嘛？即係你打開。即係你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財經新聞啊？係嘛？即係你打開每一日，即係你中唔中意都好啦。其實你都會聽到係嘛？哇！又加唔加稅，又唔知點啊？係咪？就好多啲關稅上面嘅好多唔明朗嘅情況。但係面對呢啲咁不明朗嘅狀態，我哋仲有冇信心去將我哋嘅財物或者初熟嘅土產，我哋都去尊榮我哋嘅神呢？你亦都相唔相信？其實當我哋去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嘅嗰個倉房啊，嗰個倉庫呢，係咪都真係會有盈餘嘅呢？係咪真係個酒榨都會有新酒嘅盈溢呢？即係呢個都係考驗我哋嘅信心。咁我最後都想分享一個我真係好新鮮滾熱辣嘅近排發生嘅嘢。咁我唔知大家都又問多次啦，大家有冇睇下啲新聞呢？咁其實大部分弟兄姊妹可能都知我係做社福界啊，即係社會福利界，即係我係做社工噶嘛。咁其實如果你有留意翻呢，其實今年呢即係政府呢對於社福界呢，佢去削減咗一啲恒常嘅經費開支嘅，係啊，即係其實係基本上由細至到大嘅機構呢，分別係3至到7% 嘅削減咗，即係全年嘅總共嘅開支。其實3至7%其實多唔多啊？大家覺得？即係其實真係好多嘅，其實你諗下一個機構喎，係嘛？咁同時間你都睇翻啦，即係譬如公務員又會有好多停薪係咪叫做係啊？凍薪係啦，有啲凍薪啊。其實呢啲消息都好令到人都有好多，即係尤其是如果我喺嗰個界別裏邊，我都會好多不安㗎嘛，係嘛？即係又會覺得哇會唔會減人工啊？或者甚至會唔會
cut 人手啊，即係呢啲我諗都會好瀰漫住呢一種咁樣嘅氣氛啦。咁但係咧上個星期咧，我自己同唔係我係我老細同我做，即係我老細咧就同我做阿 Peso 嘅時候咧，咁啱啱即係又喺而家所做嘅機構裏邊就做咗年。又做多咗一年啦，咁樣嘅時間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同埋團隊呢，即係我自己負責嗰個團隊呢，其實要負責咧跟多一個 project 咁樣。咁啊，哇！即係跟多個 project 即係咩啊？就加薪咯，真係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加辛苦個薪啊，係咪？即係係啦。咁但係人工有冇加呢？咁樣咁最後阿 Peso 之後老細呢，就都有加我人工嘅咁樣，係啊！哇，其實好感恩。咁甚至咧，老細嗰個加人工嘅 comment，咁啊喺呢度唔長講啦，咁樣係啊，私底下大家有興趣先問我啦，咁樣係啊，費事啲同事睇到直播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咧但係我老細嗰個加人工個 comment 咧係話，其實喺近年啦，即係喺同事咧冇升職之下咧，佢加嗰個 percentage 嘅人工咧，我係最高嘅，其實係啊。係啊，咁其實都係好感恩嘅呢一件事，係啊，呢啲都係神嘅恩典啦。同埋我相信，即係當我哋嘅生命當我哋有一個慷慨嘅心，去將我哋嘅初熟嘅道產尊榮我哋嘅主嘅時候，神真係會讓我哋咩豐富咯，讓我哋有餘咯，讓我哋有新酒迎日喺當中。咁所以希望即係鼓勵大家，我哋繼續可以讓我哋嘅生命裏邊係透過奉獻，透過我哋慷慨嘅心，透過一個施予嘅心，我哋可以經歷到神嘅供應。係咩？不如我哋一同去禱告。主爸爸，我多謝你，多謝你真係俾我哋嘅生命裏邊可以經歷到神你嗰個豐富。係啊，主啊，感謝你，因為你係一個慷慨嘅神，讓我哋能夠去知道，當我哋生命都能夠對神對人去慷慨嘅時候，我哋係真係可以經歷到神你俾我哋嘅供應，經歷到神你俾我哋嘅新酒迎日。係主啊，多謝你嘅恩典。亦都感謝你，即係讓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或者我哋嘅生命裏邊，當我哋去奉獻嘅時候，願主你去即係喜悅我哋嘅奉獻，亦都讓領袖們都有智慧去運用即係當中嘅一啲嘅金錢，讓我哋整個 AA 教會裏邊都能夠成為一個榮神益人嘅教會，成為一個咧祝福即係以神你嘅愛影響世界嘅教會。主啊，多謝你，求你去垂聽我哋禱告，係同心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，Amen。好，咁我哋奉獻有4個方法嘅，咁大家可以去透過轉數快啦，去透過直接轉帳工商銀行教會嘅銀行戶口啦。咁另外可以用支票嘅形式，可以郵寄翻過嚟。咁記住抬頭咧寫翻 Alpha Assembly Limited 或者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，或者最後一個方法就係最方便㗎啦。咁大家在座，咁我哋可以喺翻門口附近嘅奉獻箱裏邊，將你嘅金錢可以去奉獻喺奉獻箱裏邊。咁呢個時候就交俾牧師 Elton 牧師為我哋去證道。